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就繼續同大家講呢個大學數學啦。咁我哋上次又講咗呢個嘅 monotone convergent theorem。我講上先，係啊，呢度 monotone convergent theorem。好，跟住就輕輕重溫咗 MI 啦，之後就講咗3題嘅例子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進入我哋下一個部分啦，就係 limits of function 嘅，係啦。咁就一開始又同大家重溫翻 function 嘅定義先啦。咁我哋就咁就f 係一個 function，由 A 去 B， 如果對於任何 x 喺 A 入面，有一個 y 喺 B 入面，咁就令到 f(x) 等於 y。咁我哋就咁 f 就係一個 function 啦。咁我哋叫 A 就係個 domain of 一個 function， 係啦。咁就呢一句其實我哋可以用呢個去表示嘅，係啦。f 無號跟住 A 佔據 B， 係啦。咁就又係 f 係一個 function， 由 A 去 B 咁樣，係啦。好，咁就相信大家都記得嘅個 function 嘅定義。咁就下一個部分，下一樣嘢啦，就係 injective、surjective 同埋 bijective 啦。呢3樣嘢係啦。咁就第一學其實就係定義一個 function 嘅嘢嚟嘅，係啦。咁就 A 就係一個呢個叫符號，我哋叫 subset 啦，即係你可以想像做一個實數入面有一 part 係呢個 A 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就係呢一句就係呢個意思啦。咁純粹係想講 A 係一個實數嘅集合嚟嘅啫，係啦。純粹係講 A 係一個實數嚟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就可以理解做 F 係由 A 去一個實數啦。咁跟住就 A 就係個 domain啦，好似啱啱咁講。咁 injective 就係話對於任何嘅 x1、x 喺個 A 入面，同時 x1唔等於 x 二，咁我哋嘅 f(x1) 都會唔等於 f(x 二) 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就即係佢係講緊我哋一個 x 淨係會去一個 y 咯，即係我哋畫下幅圖就會係類似係咁樣嘅，即係一個就係對住另外一個啫，唔會出現話一個對到兩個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啊，咁呢個就叫 injective 啦。咁 surjective 就係對於任何嘅 y 係一個實數，都會有一個 x， 都會有 x， 咁就令到呢個 f(x) 等於呢個 y， 係啦。咁就即係所有嘅 y 喺呢度都可以對到一個 x 啦，即係可以咁樣啦，可以咁樣啦，可以咁樣啦，係啊，即係佢哋互相對到嘅，唔係調轉咗個箭序，應該係咁嘅先啦，係啊，即係所有嘅 y 喺呢度入面都會對到嘅，都會有一個 x 對到佢嘅，係啦。咁就唔會出現話有個係寫翻呢個 x， 唔係呢個係呢個 A 啊，呢個係 real number， 呢個係 A， 呢個 real number。咁就唔會出現話有一個 x 有個 y 係 real number，但係個 A 入面
冇嘢係對到佢咯，即係冇 x 代入呢個 function 係先即係所有嘅 y 都會有個 x 代入個 function 而出到嗰個 y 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 surjective 嘅意思。咁就 bijective 就係如果 f 係 injective 同埋 surjective， 咁佢就係 bijective 啦。係啊，咁就 injective 就另外一個名啦，叫做 one-to-one function 啦，就係佢一個會去一個嘅，係啦，咁就唔會有一個 x 去兩個 y 嘅情況出現。咁 surjective 就叫 onto 啦，咁就呢個係一個第二個嘅係一個別名嚟嘅啫，係啦，同一個意思嘅，同 injective 或者 surjective。好，跟住就係講呢個嘅 off function 同埋 even function 啦。咁就 off function 就係話緊，如果你個 function 代咗負 x 入去，咁佢就會等於負 f(x)。even function 就係講緊，如果佢代負 x 入去，佢會變翻做 f(x)，係啦。咁就唔算太難理解，我相信 off function 同 even function 咁就有少少 example 啦，就係 injective、surjective、bijective 同 off function、even function 嘅一啲 example 啦。咁我就做呢度嘅，即係試下我做呢度幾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做一次俾你睇啦，點樣去證明呢樣嘢。好，咁我哋證明佢係 injective， 咁我哋就係首先就 let 佢有 x1 同埋 x2 嘅，咁都係喺呢個嘅 A 入面。跟住我哋就將佢咁樣3x1 減2等於3x2 減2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就繼續做佢啦。咁因為我唔想影響到下面嗰行，咁我就繼續打橫寫啦。係啦，咁就 3x1 就等於3x2，咁 x1 係啊，之後就 x1 就等於x2。咁所以佢就係 injective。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只要你let 咗 x1、x2，將佢等於佢出到一個 x1 等於 x2 嘅時候，咁佢就係 injective 㗎啦。咁咩情況下會出唔到呢？即係例如 x 二次咁，我將 x1 二次等於 x2 二次嘅時候，你x1 可以等於正負 x2。咁佢就唔會係injective 啦，因為佢 x1 可以等於正 x2或者等於負 x2，咁佢等於兩樣嘢，咁所以佢就唔會係 injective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咁啦。跟住下一個 surjective 其實我哋就要揾翻佢個叫做inverse function 啦，其實就係將佢之後 let 佢做 y 等於3x 減2，咁其實我哋將佢調一調位做 x 做主項嘅啫。x 等於 y 加2/3，跟住我哋將呢個 x 代翻入去個 f(x) 入面，咁就等於3乘 y 加2除3減2，咁就會等於個3弱咗，即係 y 加2減2，即係等於 y 啦。咁就同我哋上面講嘅定義一樣啦。f(x) 等於 y， 係啦。咁就我寫翻靚啲個 y 先，係啊，寫翻個，而家就咁樣。好，咁呢個就係 injective 同 surjective 證明嘅方法啦。咁
咁跟住就係 bijective 啦，咁因為佢係 injective 等陣轉頭先 injective 同埋 surjective 咁所以佢就係 bijective 咯。咁就咁啦，跟住就 auth function，auth function 就證明好簡單啫，即係例如我 f(x) 等於1 over x， 跟住 f 直接代佢負 x 入去就 OK 㗎啦。咁就1 over 負 x 啦，咁即係等於負 f(x) 咯。只要我將呢個負號移翻出嚟，咁佢就負 f(x)。係啦，咁就x 3次都係同樣嘅道理啦。f(x) 等於 x 3次，咁咪代個負 x 入去，咁佢就等於負 x 嘅3次，咁就等於負 x 3次，咁就等於負 f(x) 啦。好，跟住就係 even function 啦，咁就都係代負 x 入去啫，咁就f(x) 等於 f 二次啦，跟住 f 負 x 就等於負 x 嘅2次，即係等於 x 2次等於 f(x)，咁所以佢就係 even function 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隔離嗰個 f(x) 等於1 over x 2次，咁就都係代負 x 入去，咁就等於1 over 負 x 嘅2次，即係等於1 over x 2次等於 f(x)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 injective、surjective、bijective、auth function 同 even function 叫做證明嘅方法啦。咁就係啦，咁今次又講咗重溫咗呢個 function 嘅定義，跟住就係 injective、surjective、bijective 同埋 auth function、even function。係啦，咁就好係啦，咁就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就係啦，呢度完咗先啦。